嗱，呢度元洲仔公園對住宏福苑，呢個應該係宏昌閣嚟嘅，着晒火。搞錯啊！嗱，呢棟咁樣着晒火啦，已經下邊。冇人咁警鐘，冇警鐘嘅成棟大廈。喂，嗰啲工程人員做乜㗎？工地嗰啲成棟大廈冇警鐘，搞錯啊！真係。着緊火啦喎，滴緊。火捉啊喂！喂，已經燒咗上去4樓啦。我都冇 like 呢樣嘢，唔好玩啦，點識啫？快啲走啊！火捉啊喂！喂，走啊！雲，嚟，消防到啦，見到啦！消防有消防。我燒到8樓哇！上到好高啦！哇！大鑊！喂，我哋都走啦喂！我哋都要走啦喂！哇！褪後啲，我哋都搞唔掂啊，要走啦！褪後啲啊！哇！大鑊！哇！大頂落！喂，大家小心啊！哇！我褪後啲啊！哇！中間着到咁樣！哇！快走啊！走啦！喂，走啦哥！冧緊啊！哇！喂，走啊！哇！燒東地啊，幾分鐘嘅大佬！嗱，呢度元洲仔公園對住宏福苑，呢個應該係宏昌閣嚟嘅，着晒火。搞錯啊！嗱，呢棟咁樣着晒火啦，已經下邊。冇人咁警鐘，冇警鐘嘅成棟大廈。喂，嗰啲工程人員做乜㗎？工地嗰啲成棟大廈冇警鐘，搞錯啊！真係。着緊火啦喎，滴緊。火捉啊喂！喂，已經燒咗上去4樓啦。我都冇 like 呢樣嘢，唔好玩啦，點識啫？快啲走啊！火捉啊喂！喂，走啊！雲，嚟，消防到啦，見到啦！消防。我燒到8樓。哇！上到好高啦！哇！大鑊！喂，我哋都走啦喂！我哋都要走啦喂！褪後啲，我哋都搞唔掂啊，要走啦！褪後啲啊！哇！大鑊！哇！大頂落！喂，大家小心啊！哇！我褪後啲啊！哇！中間着到咁樣！哇！快走啊！走啦！喂，走啦哥！冧緊啊！哇！喂，走！哇！燒東地啊，幾分鐘大佬！Please keep Hong Kong in your thoughts. This is your Intercontinental News Radio. If you have any ideas, please feel free to.